好咁每一次去完旅行呢，我一定會坐定定喺度分享下我買咗啲咩啦。咁今次都唔例外，咁但係今次呢係比之前嗰啲更加誇張嘅，咁係誇張到係一個點，我自己都驚咗。咁係使錢仲使得多過平時兩個人去，咁因為自己一個人，你中意行到邊度買咩嘢買乜嘢，冇人同你理呢。咁真係買咗好多嘢，咁真係要密切睇落去啦，真係買咗好多嘢咯。第一樣嘢呢，我自己都驚地嘅就係真係好恐怖，就係呢一個嘅鳳梨酥。呢個鳳梨酥呢係我自己覺得係好好食嘅，係好食到我食過最好食最特別嘅一個鳳梨酥咯。咁但係佢價錢真係超貴，如果你喺香港買呢一個牌子嘅鳳梨酥呢，香港係20蚊一粒。咁我啱啱拆咗一盒嚟食，咁咧你見到我呢度全部都係唔係咁少啊？咁咧佢就係咁樣嘅。咁佢20蚊唔係一盒啊，20蚊港紙唔係一盒，香港係20蚊港紙咁樣一粒。咁呢度台灣咧就折埋，總之因為我買咗一箱啊，跟住咧咁所以咧就有一個9折定唔知點樣再折咧，咁圍起上嚟港紙10蚊一粒，10蚊一粒，咁一盒咧就咁多粒咯，一盒就有咁多粒，我係買咗勁多咯。呢度一大盒啦，咁一盒裏邊有我諗有20幾30粒啦，呢個20粒度啦，咁呢個一盒啦係好好食嘅，佢裏邊係好多菠蘿之餘，佢有菠蘿絲咯，好多肉咯。江南批發啊，哇犀利啊呢個，你哋密切留意啊呢個真係，呢個堅秋多係多咩啊？多 mask 咯，啲 mask 係多到咧我完咗之後我劈喺呢度啊，咁就唔會有重複。睇住呢一個嘅凍膜，呢一個凍膜咧，我之前買過藍色嘅，我覺得好耐，跟住我唔服輸，我再買綠色。買埋佢一 set 嘅系列我買晒啦，跟住呢個乳液我覺得應該都幾保濕啩，唔知試下啦，唔試唔知邊個好啊嘛。跟住買咗呢一個嘅化妝水啦，呢一個都係保濕啊咁樣為主嘅，咁佢好平嘅啫，100零蚊啊。我今日唔講價錢啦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嚟到睇啦，跟住再連埋佢嗰個精華液，咁呢個精華液我用緊藍色嗰支，屋企仲用緊嘅，好抵用咁大支，140咁樣台幣就係呢度啲嘢全部100零蚊一支啦，跟住。控油嘅收濕水啦，我知有冬天咧成日出油咁，而家就係冬天啦，咁換定先啦。跟住POC 啦，之前買過㗎啦，唔係好陌生㗎啦 POC 啦。跟住紅寶貝，我諗大家唔陌生啦，我今次冇紅寶貝先啦，我見到乜就攞乜，因為今次真係買到癲咗，你睇我而家坐到，我坐喺嗰張凳同張床中間咯。紅寶貝一支。跟住 CC Cream 1028嘅，我見啲 YouTuber 話好好用我買。喂，我上次咪話102唔係108，上次咪話 BVC 嗰個YouTube 好多人收廣告用咯，嗰個真係堅好用。我仲未揾到，我揾到我會再買。嗰個真係好用。咁我睇完 YouTube 嗰啲我都會通常都會試下，講到佢哋咪咁犀利啊嘛。跟住買支 base 啦，呢支 base 又係話好好用。紅寶貝啦，紅寶貝。跟住仲好多喎，跟住買咗剃眉嗰啲剃啦。跟住買咗 base 啦，哇！要幾多支 base 啊？紅寶貝啦，跟住紅寶貝啦，跟住呢個係粉盒啦，即係碎粉嗰啲啦。咁跟住粉餅啦，呢兩個都係一個系列賣，係最重咯，拎到隻劇咁咯，係重到一個點啊！睇住啦，好犀利呢一個。pop 啦，呢個 pop 喺。YouTube 我諗大家見過啦，咁我用過亦都係覺得幾好用嘅，咁但係我唔想攞去洗，咁就買一盒啦。跟住我冇位擺，我劈喺地下啦嘛。好，跟住買咗個垃圾掃啦，冇牌子嘅垃圾掃，好平，140咁樣買。嚟啦，重點啊，嚇親異鄉，啱啱開咗17，玩咗5分鐘，睇住 mask 299蚊買1送1，一盒2盒3盒4盒，未用過呢個4盒，跟住。1028嘅 mask 5盒6盒，呢盒貴啊呢盒，但係我買咗散裝咧，我敷過好用，我翻 check 嘅呢個好用，幾保濕嘅呢個。Dry shampoo 啦，香港我成日用嘅，因為我翻工唔 gel 頭咧，咁所以咧我就噴個頭度，咁就冇咁立啦，一支咩啦。跟住呢個我買嘅呢個1028嘅濕粉掃啦，我屋企冇一個濕粉掃，所以我就想買，咁個個都話台灣1028好用啊嘛。跟住菜瓜水啦，之前成日買嘅，咁我覺得呢啲細支我覺得幾方便，跟住 mask 啦，買咗散裝啊嘛，之前話買咗散裝，咁跟住再好用，咁跟住呢個就可能做手信定唔知點啦，1塊2塊3塊4塊5塊6塊咁樣啦，一紮 mask 啦，又係1028嗰個 mask 啦，跟住有可能係手信嚟㗎，因為冇理由買咁多㗎，mask 啦，跟住紅寶貝啦，一個係咩，所以我就買啦，跟住。紅寶貝啦，又係紅寶貝啦，跟住
1028嘅 base 唔同牌子嘅 base 係唔同㗎。跟住 Dry Shampoo 啦，唔同味啊！我計過咧，喺香港買 Dry Shampoo 咧好似平啲，但係台灣買我就覺得經過平時你香港好少行呢啲地方嘅我，跟住 Dry Shampoo 啦，擺喺個袋度好方便啊嘛。跟住仲有鳳多咯，跟住 mask 啦，我唔知要買幾多個 mask。跟住洗面嘅呢支嘢我未用過，又係1028嘅，我想試下究竟1028係咪真係咁好用咯。嗱，我呢段片我唔 cut 啦，跟住 mask 啦，mask 啦，因為290買一送一啦，我究竟有幾多塊面？跟住買完之後即刻用咯，幾好用，跟住就又再翻 check 定點啦 ，mask 啦，跟住呢個 mask 啦，想點啊大佬你？跟住紅寶貝啦，紅寶貝我買咗好多，因為 request 手信咁，所以紅寶貝啦1箱啦，跟住再加1袋啦，因為我嗰個係全部都橙味嚟嘅，跟住紅寶貝啦1袋2、4、6、8個啦，8個紅寶貝唔係好貴嘅咋，59蚊嘅咋台幣，跟住油撲啦，跟住紅寶貝啦，跟住呢一個係我第一晚落機嘅時候呢，我一嚟到台灣，我第一時間買，我第一時間翻到酒店，第一時間就用咗呢一個咯。咁呢一個係黑頭嗰個咩啦，咁我用咗佢之後，我覺得 OK 喎，唔差咯。佢清到黑頭，但係唔係清晒，但係佢至少清到，仲要係唔痛唔傷害到皮膚嘅時候，我就買咗2盒啦。跟住我再有翻 check， 仲未到。跟住呢，到李怡啦，跟住我去咗台北車站啦，台北車站呢，我就去李怡度買太陽餅啫，咁例如太陽餅咧1盒，跟住2盒，自己一路講一路笑咯，3盒，好，跟住呢個係買俾同事嘅手信，我唔食太陽餅嘅，嚟啦，有嘢睇啊 ，mask 啦 ，mask 啦，因為好抵嘅，同埋咧香港79.9一盒啊，咁好貴啊。台灣你299蚊台幣，86小店，跟住86小店仲買咗啲咩咧？哇，犀利啊！呢個又係第一晚買嘅 mask 啦，黐撚線嘅。跟住我見到佢寫住男人味啦，跟住我覺得我欠缺嘅，咁我就買咗嚟搽下。我唔知佢話洗面咁，我平時都洗開面。跟住又見到呢一個蘋果，但我冇印象我買過呢個嘢咯，但係唔知點解會喺度出現啦。跟住廣良園嘅保濕噴霧啦，呢個 OK 嘅我覺得。就去咗新東陽買咗一紮嘢去做手信啦，全部都唔係自己食嘅。咁買啲咩呢？我未買過呢度所有嘢都，我今次第一次買呢啲嘢啦，就係新東陽嘅豬肉乾啦，我唔知好唔好食㗎。未買過冇 feedback。豬肉乾啦，100零蚊嘅100蚊鬆啲台幣嘅豬肉乾啦，我全部都係買落買咯。哦，好飽啊！跟住咧鳳梨酥啦，你買翻公司劈喺度咧 ，mask 啦，我覺得好用，跟住我行過又買啦，跟住 mask 啦，跟住豬肉紙啦，但係佢係豬肉乾，但係佢攣落去係豬肉紙咁，但係我揾唔到豬肉紙，所以我買呢個，跟住豬肉紙啦，我買啲嘢全部一樣嘅，豬肉乾啦，跟住冇啦，好似都係咁上下啦，其實。仲有啲嘢未買完嘅，跟住71度買咗一紮嘢，但係mask 啦，但係呢個係好雷咯，我用咗喺廁所啊，我用咗佢另外盒裝嗰個，一般唔好用，清唔到黑頭，冇嘢搣到出嚟，認住佢個樣啊，同埋佢個凍膜，我之前上次去咧我買咗㗎啦，都係廢嘅，係垃圾之中嘅垃圾咯，咁唔好買呢個，真係唔好買。跟住71咧執咗一紮垃圾翻嚟咯，但係冇食過咯，跟住大齋係執咯，跟住係咯呢啲啦，我唔知其實自己拍得啲唔 details 咯，隨意嘅啫，我好趕時間啊，因為大家想知道我買咗啲咩，但係我又要出去食嘢咧，咁我冇時間喺酒店，基本上每一日都唔喺酒店，跟住買咗啲朱古力啦，我覺得好似好食咁就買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呢一個瘋狂，又唔係好瘋狂嘅，我其實都唔覺得買咗好多嘢嘅。但係係買得 mask 多啫，同紅寶貝多啫，係啊！但我得一塊面咯，咁塊面大咧就苦多啲咯。咁跟住係咁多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呢段片應該係最尾先出㗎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